係啦，咁啱啱講到啦，你講開呢個情人節禮物係唔能夠唔提佢嘅。我哋嚟緊介紹嘅係 Doxa。係，我哋請阿孫麗珍上嚟。孫係假我。孫麗堅。孫麗堅。孫係假。好。請問呢個香薰有咩過敏嘅人唔聞得？唔聞得？鼻敏感嘅人通常都唔聞得。哦。係。我哋睇下一陣間可唔可以幫你聞到佢哋嗰邊啊嚇。咁呢一隻 Doxa 咧係一隻瑞士製嘅機械錶嚟嘅，講女裝錶嘅揾翻隻女人手嚟先啊，大佬。咩講女錶啊？你講女裝錶嘅揾隻女人手嚟。對唔住對唔住。喂，你真係唔得喎，眼又蒙，耳又聾，鼻又塞咁樣。死啦！咩打針打唔到？睇醫生係啊，死啦！打到傻傻地。嗱。好多時啊，人客嚟到門市啊問有冇女裝錶啊，淨係買錶俾自己搞唔掂。哦，我以為你話有冇女同事呢？有冇女裝錶？咁啊，我搞唔掂屋企嗰個喎。係啦，咁啊嚟緊情人節 ，Doxa 咧我哋上星期介紹過嘅，買咗呢一隻錶係可以預訂一個保鮮花啦，或者我哋叫做永生花嘅套裝。永生花係啦，係送嘅。咁咧，我查過啦，如果你買呢一隻錶攞到呢一盒嘢咧，係抵到爛嘅，我同你講。即係而家係買錶啊送花。我知呢兜嘢，如果要去一啲嗰啲花鋪度買，都起碼都7、8嚿啦。我以前買過啊，我唔知啊。我以前買過啊，呃錢㗎，我覺得係。我都買過啊，我啱啱買過啦。我話俾你聽，我以前買嗰啲好興嘅，頭幾年嗰啲玻璃罩住一大，一個金鐘差唔多成1000銀，都係得即係3、4朵加埋一齊咁樣。係啦，咁咧最新嘅時間嘅話，你知幾錢啦？好唔好啊？好，9朵。 9粒加埋，你預700蚊左右啦。係啦，咁如果你話呢度7、8嚿水咧，我同你講你可以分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你繼續得㗎啦，係。30朵。係喎。呢度30朵，多唔少喎。免費送俾你嘅。係。你買嗰隻錶就係你㗎啦。係啊。買錶啊送花。幾千蚊㗎啦，呢度已經。係啦。錶就喺呢度。哇！應該有嘢啊！哇！你真係慎重啲好喎，同事咁啊！呢隻錶係隻 Doxa 嘅女裝錶，隻手係唔賣㗎，隻手唔賣嘅。哇！點樣賣隻手啊？有人話隻手仲靚啊！隻手仲靚。係隻手唔賣嘅，唔賣。係啦。咁啊，呢一隻咧係藍色錶面嘅版本嚟嘅，藍色背帽面，藍色針同埋藍色刻度，藍色背帽面。咁咧，另外一個版本係點樣嘅咧？就係白色嘅會係。試呢啲錶有翻隻女仔手咪好咯。咪係。係女仔手在嚟喺度。穿唔穿都入去啊？係啦，咁呢一隻咧就白色嘅版本，對正多少少。係啦。白色嘅版本咧會係配翻玫瑰金色嘅針，玫瑰金色嘅刻度，咁啊白色嘅背帽面嘅，咁啊呢個系列就得2隻色嘅啫。我都覺得係白色靚啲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可以 zoom 翻出嚟，唔係可以。我見到女仔洗額頭，女仔手係冇狐狸都壞壞地。咁咧，我哋上星期介紹過啦，就話10號之前 order 嗰啲咧就有花送。係啦，係啦，今日幾號啊？今日10號啊。係啦，今日就10號啦。咁啊，點算啊？即係你而家攞出嚟就冇啦。冇㗎啦，係冇㗎啦，真係冇㗎啦，就係得呢3盒㗎啦，你冇得再 order 㗎啦。哦，截止喎。Doxa安排有3盒現貨俾我哋去到賣俾人客嘅。即係仲有最後3盒。就係呢3盒啦。OK。分別就係成盒玫瑰花啦，係，唔係成盒粉紅色玫瑰花啦。咁啊，呢個粉紅色玫瑰花搭呢啲，我就睇你講乜嘢。草草。係。係咯，有唔同嘅花款，真係花款啊！呢鋪。你好聲啊！係啊！你唔好震啊喂！我驚我見到你好驚啊！我揸住，我揸住咗落去啊！然之後攞埋你嗰個，拍埋一齊睇下。無啦啦要你使幾千唔好啦！好 colourful 喎！而家我哋即係如果你買藍色咧，我覺得襯嗰個藍色花係幾靚。係啦。白色咧就呢兩個係幾靚嘅。係啦，係啦。係啦。你中意咩色嘅花？紅色咯。收啦嘛，嗱呢度聽到啦，係啦，收啦嘛嗰邊。係。唔好意思，啲盒已經售罄。係啦。係啦，咁啊，最後3盒嘅現貨4980蚊。我同你講，4980蚊係呢隻錶嘅售價嚟嘅。以前咧係冇呢盒花送嘅。即係呢個真係你淨袋咗幾千蚊㗎啦，呢度已經。千幾啊，唔好話幾千啦，起碼千幾啦。
起碼先啊！呢個係幾多？1、2、3、4、咁呢個數度， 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呢個都12對啊！咁幾嚿仲水啊有一對喺隻錶入面，成千蚊啊！呢度已經。呢度有對識喐嘅，咁呢個係 Doxa 情人節限定嘅係永生花寶石。係係好多謝各位支持。過咗呢最後3盒啦，總之呢度就係